嗨，大家好，唔經唔覺又到咗我哋孔子亂噏嘅時間。例牌嘢，凡厭都冇辦法，嗌嗌我哋口號先。孔子講道德，全部亂咁噏啊！咁今次想講啲咩呢？今次想講下呢個同性戀合法化同孔夫子關係，人話有乜關係啊？話唔通你話孔夫子係咩咁？電波嗱，我冇講過啊，你講咗啊。咁首先呢，想講下就係有條友呢，就報紙有賣嘅，又話咩長二激有性哋行出間屋都唔得，喺屋企10幾年咁我了解個事實呢，就係講有識條有差唔多啊，咁就俾人整咗10幾年加料啦，跟嚟跟去啦，又咁搞啦，即係用盡種種方法去整治嘅所謂咁人咪咁到底得罪咩人啊？咁據聞呢，就得罪咗我哋孔夫子後人啦，所以整10幾20年啦。咁人話點樣得罪法啊？唔通係殺佢全家放火燒佢屋企奸淫擄掠佢仔女？唔通係咁樣？通通冇做過，完全唔係咁原來呢，就可能同佢我以下唱嘅歌所提示有關啦。有隻咁嘅歌仔嘅，俾你知道佢係基佬就要殺你滅口。又當然有交通片類似嘅歌噶，咁可能佢就知道咗啲唔應該知道嘅秘密啦，咁所以要俾人搞，要俾人整啦。咁大佬喂，我想借用下大奸嘅語氣，唔使咁爭，家陣同性戀合法化噶啦，唔使整人搞人噶啦，唔使整人滅口殺人頭啊！咁可能係啦，係嘛？喂，咁大佬你咩 quota？譬如我上次講，我哋孔府有打總部隊噶嘛，有壓力啫，大佬喂。正如巴士阿叔話齋，你有壓力，佢有壓力，你無謂整人啦，大哥，係嘛？你斷背就得，人隱蔽人得，最衰到我整完到人哋出唔到間屋啦，話死死爛死點出屋啫係嘛？跟住話隱蔽黐，話仲要加多2腳，話離晒譜，話你只准聖人斷背不准平民隱蔽，話點講唔通啊係嘛？大哥，人隱唔隱蔽關你咩事啫？大哥，多鬼魚嘅。譬如你斷唔斷背關人咩事啫？邊個得人理你啫？冇人敢話你噶嘛，好生邊敢話你啫？哇，大佬一講歪半句9萬幾都會知道啦，係咪先？點敢話你啊？再唔係佢平機會告我咪死係嘛？就話告嗰條友咪死，歧視同志，話死得啦！以前呢，就同志驚人哋講噶嘛，如果唔係普通市民驚。歧視同志即死啊大佬，幾驚啊大佬，仲有就係而家好多時咧，你出去啲旺區旺角尖沙咀四圍都有男女女拖住晒啦，係嘛？但係唔好誤會唔係男拖女，女拖男，男拖男，女拖女啊嘛，四圍有都好普遍啦已經尤其是女仔更多添咁正所謂有乜所謂啦係嘛？你係唔係冇人歧視你又唔使整人㗎大佬係嘛？整人做乜嘢咧？仲有就係咁如果孔丹能夠帶頭出嚟嘅，哇咁真係同志界喜訊啊！點解？咁有位孔小姐佢出本相集，又話宣揚咩集體回憶嘅整個後世界要同佢講啦，全部集體回憶，全集體回憶咁，話全部要搞啦，所有媒體、電台啦、報紙啦、網絡全部要講呢4個集體回憶呢4個字啦。咁一揾阿孔丹出嚟講同志嚟出嚟嘅，同志扮出嚟嘅，咁咪掂晒咯係嘛？話即刻全港要斷背團，講要同志幾緊要啦係嘛？到時唔單止天主基督教定呢個嘅佛教道教支持你孔家啦係嘛？同志界都支持埋啦，何就大事不成都復職嘅大業啦，幾好係嘛？咁到時仲有最緊要咧就係到時唔單止我哋1人1票選特首。可能有個節目叫1人1票選囉柚，我哋唔選特首，又唔選你話選你太膚淺啦，睇外表咩？睇囉柚，可能有1人1票選囉柚，唔單止選特首，咁亦有可能咧，第時咧，以前咧我哋就生活咧啲人咧為生活咧，你要入宮做太監噶嘛，咁梗係為生活啦，唔通為興趣咩大佬係嘛？正如之前都講過啦，有姑姑冇飯食，冇姑姑有飯食噶係嘛？咁可能遲啲唔同唔係啦，而家唔興啦，冇太監啦，係嘛？冇咗皇帝啦嘛，為2餐斷背，我話要咁啦係嘛？斷背皮牙膏我食得斷背皮牙膏可能係咁，都唔定咁所以咧，大佬好生唔使整人嘅大哥唔使就睇啲僆轉嚟轉去成日又好搞成㗎啦，大佬。冇人歧視你，冇人敢話你㗎係嘛？係嘛？你中意斷飽佢咯，仲有就係你有壓力，咩 quota 好辛苦，大佬人哋銀行信用卡嗰啲職員
做銀行職員唔係做信用卡添啊，夠要咩信用卡 quota 啦，係嘛？喂，大佬人哋嗰啲賣樓嗰啲夠要咩 quota 啦，咁人哋又四圍整人咩？大哥啲藉口嚟，完全係嘛？你通唔通先？大家話通唔通先所以唔好咁生唔好整啦，得閒睇多兩個羅友㗎唔經唔覺，今日我哋嘅孔子亂噏時間就差唔多啦。臨走前例牌爺嗌我哋口號：孔子講道德，全部亂咁噏多謝大家收睇。臨走前煩厭啲講句唔使啦，孔生合法晒孔生，謝謝大家，多謝大家。